好啊，咁咧今日咧我嘅講道係會比較簡短嘅，係啦，因為 Pastor 敬頭先都提醒我啊，就呢個簡短啊，係啦。咁咧今日咧我哋咧會去睇咧係路加福音嘅，唔好意思打錯咗啊，係啊，路加福音係啦，唔好意思打錯咗，路加福音我哋一望咦，我明明講路加福音嘅喎，唔緊要係啦。咁今日嘅題目咧係黑暗中的光啊，係啦。咁啊我哋係想問下大家啦，大家咧中唔中意睇日出㗎？中意係咪啊？係啊，我想要日出嗰個啊，唔該你，係啦。係啦，我哋咧見咧少年人，你去 camp 咧，你常常咧，你好中意睇日出噶嘛，係咪啊？咁啊，有邊個咧？你曾經去 camp 嘅時候咧，係啦，去睇過日出㗎？冇人㗎，你唔好中意睇日出嘅咩？係咪啊？應該好多㗎喎，係啦。我想咧問下咧，其實咧，即係日出嘅時候咧，你最開心睇日出嘅感覺係咩嘢㗎？你 Angel 你好似想講咁喎，係啦。日出最開心係咩㗎？有光係啊！多謝你啊，多謝你啊，係啦。我見大家少年咁中意睇日出啦，係啦。嗱，其實日出咧，我自己啦，係啦，我都中意睇日出。日出咧，當你真係由漆黑嘅時候啦，嗱，你出去睇日出咧，你通常唔係喺光嘅時先出去噶嘛，你出去睇日出啦，咁係通常喺黑暗裏邊係啦，咁然後你喺黑暗嘅時候咧，通常譬如話如果你出去郊外，你上山睇日出咧，你係喺漆黑嘅時候出去嘅，咁但係喺漆黑之後咧，你好期待就係頭先 Angel 所講喺漆黑嘅時候有光嗰種嘅感覺啊。咁啊，我哋今日咧講咧都係咧喺黑暗裏邊咧，你見到光喎。咁係咪個 PowerPoint 改咗啦？哎呀，多謝晒，多謝晒。係啦，係我哋搞錯咗㗎，係啦。好，咁咧我哋咧都係啦，多謝我哋俾啲掌聲，我哋後邊音響組好嘛？係啊，好快出去變咗做路加福音，係啦，係路加福音嘅，係啦。咁今日咧我會用一段好簡單咧有關聖誕節嘅一個經文咧，我哋去睇啊，究竟聖誕節又帶嚟俾我哋嘅生命有啲乜嘢嘅希望同埋盼望啊？咁我哋首先咧，不如由第8到第10節先好唔好？我哋一齊讀1、2、3。在伯利恆之野地裏有牧羊的人，夜間按着更次看守羊群，有主的使者站在他們旁邊，主的榮光四面照着他們，牧羊的人就甚懼怕。那天使對他們說：不要懼怕，我報給你們大喜的訊息，是關乎萬民的。嗱，我哋睇段呢，我哋都再一次幻想喺個漆黑嘅裏邊啊，喺個漆黑嘅裏邊嗰啲嘅牧羊人，佢哋咧都只係咧每日做緊佢哋一個嘅工作，但係喺呢個夜間啊，呢段聖經講啊，夜間嘅時候，突然間有主嘅使者企喺佢哋旁邊。當呢啲嘅使者出嚟嘅時候咧，聖經話主嘅榮光啊，四面照着他們，但係聖經就話嗰啲牧羊人就好驚啊，喺個漆黑裏邊突然間有咁嘅榮光，但係跟住天使就同佢哋講啦：不要懼怕，我報給你們大喜的訊息，是關乎萬民。所以喺度咧，我哋睇到一個對比啊，喺夜晚漆黑嘅時候啊，有主嘅榮光突然間出嚟，而嗰啲人本來喺懼怕嘅裏邊，但係個天使就話有大喜嘅訊息係關乎萬民。我唔知道呢，你有冇試過覺得自己喺黑暗嘅裏邊？嗱，咁啊好多人都問我嘅喎，啊 Eugene 點解你咁中意即係喺英國嘅時間嘅？咁大家知道我好中意英國啦，我喺英國生活咗一段時間啦。咁咧我嗰日同人哋講咧，嚟緊我2月咧我會翻英國啊咁。咁有啲朋友仲話你仲係用緊個翻字係啦，去形容你去英國咁。咁好多人問我點解咁中意我喺英國嘅時間？其實咧好多時咧我好懷念英國嘅時間咧，係因為我都曾經喺英國咧經歷過漆黑嘅喎。咁可能問啦，咁你可能問就係咁梗係啦，去英國梗係經歷漆黑啦。Eric 啱英國翻嚟係咪啊？Eric 啱英國翻嚟咧，英國咧通常咧就成日都好黑啦，係咪啊？好少見到陽光啦。咁同埋咧，而家如果呢個時間咧好快天黑，而家英國幾點天黑啊？Eric？好
好凍係啦，又好早天黑係啦，咁4點係啦，4點係天黑又好凍，咁所以咧喺英國我梗係經歷過一個外在嘅漆黑啦。但係其實我回想我自己英國嘅時候咧，我都經歷過一個內在嘅漆黑啊。就係其實咧，我未認識耶穌之前咧，我感覺好孤單，因為我冇乜朋友，同埋咧我有時唔係好知我嘅生命去緊邊一度。所以咧，其實喺英國嘅時候，雖然咧天氣好漆黑啦，又好凍啦，又好早天黑，但係其實我內裏有另外一個漆黑喺嗰度咧。我覺得好似我冇乜朋友，我又唔知道我嘅生命去緊邊，我覺得好迷失。但係就正正我喺英國一個迷失嘅時間咧，我信咗耶穌啊！就係嗰一刻，耶穌進入我嘅生命裏邊。當我信咗耶穌之後咧，其實我經歷好多嘅愛喺我生命裏邊，喺教會裏邊我經歷好多嘅愛。咁咧今日冇乜好多時間講，但係佢話佢哋會教我好多嘢啦，會喺我自己一個人嘅時候陪我食飯啦。我有啲嘢唔識點做嘅時候，教會好多弟兄姊妹去同我同行。我發現原來喺我嘅漆黑裏邊，藉住我信咗耶穌，藉住喺教會，我揾到喜樂啊！所以呢一樣嘢喺我生命裏邊成為咗一個我常常記起一個好懷念嘅時刻。所以好多時其實我翻到英國呢，其實又唔係因為嗰度啲嘢特別好食嘅，係啦，又唔係因為嗰度啲天氣又令你特別覺得開心咧。Eric 就好凍啦，係咪啊？4點就天黑啦咁。但我想起好多過去神俾我喺嗰個地方好多因着我信耶穌我經歷嘅愛。咁所以今日我唔知道你嘅生命會唔會都可能經歷緊一啲嘅漆黑，可能你都覺得生命經歷緊一啲嘅孤單，或者你嘅生命經歷緊一啲嘅迷失，或者你對於你嘅前路你唔係好知道點樣算。但係我想同你講，今日我哋每一次聖誕節，我哋話耶穌進到嚟呢個世界，其實更加重要就係我哋讓耶穌進入我哋嘅生命，去照亮我哋裏邊嘅黑暗，係嘛？咁而家我哋好少喺香港話好快天黑或者咩，但係我哋而家香港因着大埔呢個火災，我哋可能都經歷好多心靈上面一啲嘅感受，或者我哋都經歷緊一啲嘅氛圍。但係今日我哋點樣能夠喺漆黑嘅裏邊去見到我哋嘅生命同埋希望？咁當我哋喺漆黑嗰度見到光，第二樣嘢係點嘅咧？咁我哋咧又讀第11同埋第12節，好唔好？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1、2、3。因今天在大衛的城裏為你們生了救主，就是主基督。你們要看見一個嬰孩包着布臥在馬槽裏，那就是記號了。當我哋讀呢段聖經嘅時候啊，當嗰啲嘅牧羊人喺漆黑嘅時候，佢哋見到主嘅榮光，跟住頭先嗰段聖經話俾我聽呢個大喜嘅信息。咁呢個大喜嘅信息又係乜嘢嘢呢？咁大衛的城，嗱，點解聖經去強調大衛的城呢？因為呢，喺舊約聖經裏邊呢，佢哋期待彌賽亞，即係救世主嘅來臨啊。聖經講得好清楚，彌賽亞咧係嚟自大衛家嘅，喺大衛家會為佢哋去生一個救主啊！所以當天使去講話大衛的城，其實係講緊一個喜訊，一個預言嘅實現，就係你哋期待嗰個從大衛家出嚟嗰個彌賽亞今日出生啦，即係話。嗰個你哋常常期待喺舊約聖經要嚟到呢個世界成為救世主嘅嗰個今日誕生，所以大衛的城對於當時嘅人嚟講，佢哋好明白嗰個就係我哋期待嗰個生命嘅盼望。但係好重要，嗰個生命嘅盼望係佢哋嘅救主啊！即係話今日佢唔係其他人嘅救主，唔係你唔識嘅人嘅救主，佢係你嘅救主。所以今日好重要，我哋都要問自己：今日我哋有冇接受耶穌成為我嘅救主？喺呢個聖誕節係咪？我哋會做好多嘢，我哋聽日會有活動，我哋24號會報佳音，我哋今日會有聖誕 party， 希望你抽到一份好嘅禮物，係啦。我嗰份都係好嘅，我想講，我覺得係
係一個好嘅生活小智慧嚟嘅，係啦。咁但係除咗依啲之外啊，係啦，除咗依啲之外，好重要，我哋問自己喺聖誕節問一個好重要嘅問題：今日耶穌係唔係我嘅救主？耶穌可能係你隔離嗰個嘅救主，耶穌可能係你父母嘅救主，但係你要問自己，今日耶穌係唔係我嘅救主啊？我好記得我信耶穌咧嗰一日咧，我覺得咧啲嘢發生得好快嘅。如果大家聽過我見證啊，我係喺倫敦唐人街一個教會嘅崇拜，我舉手話自己相信耶穌。但係我舉咗手之後咧，其實我唔知道之後會發生咩事嘅。咁其實嗰個好忙啊，其實點解一舉咗手咧，就有牧師嚟揾我話要同我傾偈喎咁。但係其實我嗰日好忙㗎咁，因為咧我媽咪嚟咗唐人街同我飲茶，因為佢哋由香港嚟喺英國探我，咁我完咗嗰個崇拜咧，我話要同媽咪飲茶，咁但係牧師又好喎，佢話你同你媽咪飲完茶之後，你嚟揾我傾偈啊咁，於是佢約咗我喺唐人街隔離嗰個 Burger King 嗰度傾偈喎，咁我同佢傾咗好耐偈啦，咁佢邀請我翻教會啦，咁又話我要學習聖經啊咁啦，咁跟住咧夜晚，因為我嗰陣喺牛津讀書啊咁，係啦，咁第一我成日落倫敦點解係拍拖嘛，係咪？因為我女朋友即係而家我太太喺倫敦嘛，係咪啊？係啦，咁我同老婆咪即係嗰陣時嘅女朋友食完飯係啦，咁跟住我要搭翻大巴上翻牛津咁啊已經好夜啦，好夜又好眼瞓嘅，瞓咗覺。到第二日咧，我諗翻之前嗰日發生成件事，我記得我就跪喺床邊嗰度祈禱啊！我話神啊，琴日咧有人話我決咗志，有人話我接受咗你成為生命嘅救主，又有人同我講嚟緊我要學習生命點樣跟隨你。但係我真係喺祈禱裏邊咧，我真係想問一個問題啊！我問神，我話神，咁究竟你係咪真係帶領我嘅生命㗎？我係咪真係可以將生命交俾你㗎？咁我記得咧，我祈呢個禱之後咧，因為我跪咗喺宿舍嘅床邊啊，突然間喺窗外邊咧有一個陽光射咗入嚟我間房啊，係啦，咁你可能覺得啦。咁陽光射入你間房，常常都有陽光射入你間房㗎啦。但係我喺英國啊，係啦 ，Eric 就知啦，係啦，好少有陽光㗎，係啦。英國人如果有陽光咧，無論天氣幾凍咧，佢都打大赤啦，走出個草地度曬太陽㗎，咁係啦。陽光係好少有嘅。但係嗰刻當我祈完禱之後，有一個陽光曬咗嚟間房，而我心裏邊有一個感動就係啊，你就將生命交俾我。由我去帶領你啦！嗰刻我覺得好溫暖啊！嗰個嘅陽光射入嚟我間房，跟住裏邊有個感動就係，你就將生命交俾我，由我帶領。今日好重要，我哋喺聖誕節都要問一個問題，就係今日究竟耶穌係唔係你嘅主？耶穌唔係淨係你隔離嗰個個主，耶穌唔係淨係你父母嘅主。耶穌係唔係你嘅主啊？咁如果你想聽下耶穌點樣帶領我哋嘅生命呢，我又鼓勵你，你可以浸禮嘅時候嚟聽迦南嘅分享，好唔好？俾你聽迦南好唔好啊？係啦，佢咧會喺浸禮分享佢生命嘅見證喎，係啦。而佢係咪？佢初初認識耶穌嘅時候，耶穌就係佢媽咪嘅主，係咪啊？但係跟住佢就講耶穌點樣成為佢自己嘅主啊！所以今日好重要啊，係啦。我哋今日要問究竟耶穌係咪我哋嘅主？而你有冇讓耶穌去帶領你嘅生命？我由嗰日開始，我就將我嘅生命交俾耶穌。咁但係有冇高高低低呢？有，係咪啊？咁但係乜嘢成為我嘅安慰呢？就係今日分享嘅第3點。當我哋將我哋嘅生命交俾耶穌，你要得着真正嘅安慰同埋平安。我哋讀埋最後2節聖經好唔好啊？1、2、3。忽然有一大隊天兵同那天使讚美神說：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神，在地上平安歸於他所喜悅的人。原來當你將生命交俾耶穌，你要得着真正嘅安慰同埋平安。嗱，乜嘢係真正嘅安慰同埋平安呢？當我哋喺聖經呢，有一段好出名嘅聖經，就係呢裏邊話，當我哋祈禱嘅時候呢，我哋會經歷嗰個出
人意外嘅平安喺你生命當中。咁好多人就問一個問題啦，乜嘢係出人意外嘅平安呢？咁其實嘅原文呢係啦，個原文呢係講緊一個不可理解嘅平安啊，得唔得？一個不可理解嘅平安係啦，即係話呢，有啲英文聖經呢亦做 beyond understanding 啊，即係話你喺神裏邊得到個平安呢係你唔能夠理解嘅。嗱，咁你就問啦，點解啲咁得意叫做不能理解的平安呢？因為我哋人將我哋嘅安全感擺喺邊嘅呢？我哋人係將安全感擺喺我哋見得到嘅嘢嗰度㗎。我哋將安全感擺喺我哋覺得我哋捉得到嘅嘢嗰度㗎。咁所以今日好多時我哋將我哋嘅平安係建基喺我哋見得到嘅嘢，我哋捉得到嘅嘢，係咪啊？今日呢，如果譬如話我哋當啦嚇，你同阿京佢約咗你食晏，係啦，跟住你同佢一齊行出去教會門口嘅時候，你發現你銀包1蚊都冇，跟住你同阿京講我1蚊都冇，一陣間我出去食飯我係冇錢埋單嘅，咁但係跟住阿京話你唔需要擔心啦，我會幫你埋單嘅，咁你有冇平安啊？我想講。你覺得有平安嘅舉手？哎呀，對唔住阿京，原來除咗2位導師之外，你講呢啲嘅你係啦，講呢啲嘅係啦。嗱，如果今日我銀包冇錢，係咪啊？阿京話唔驚，我同你出去食嘢，我埋單。你可能都諗係咪啊？係咪真係埋單㗎？係咪啊？一間食下嘢佢唔見咗，咁點算啊？係咪啊？咁於是你覺得唔好啦，不如我都係去撳翻100蚊擺喺袋度先，得唔得啊？我撳翻100蚊擺喺袋度，我就有平安啦。嗱，好多時我哋嘅平安都係建基喺我哋覺得見到，係咪啊？同埋我哋覺得捉得到嘅嘢度㗎。但係原來當你將你嘅生命交俾神，你能夠經歷就係因為縱然你未見到。縱然你未必能夠有一啲嘢攞到，你知道喺神裏邊你有平安啊，係啦，呢個就好唔一樣啦。當我信咗耶穌之後呢，我仲讀緊書啊嗰陣時，我有冇諗過我有一日會成為牧師呢？係完全冇諗過嘅，係啦，我以為我會成為一位律師，係啦，咁我都收尾都成為咗一位律師嘅。咁我成為律師嘅時候，有冇諗過我成為一位牧師呢？梗係冇諗過啦。但係原來就係你將你嘅生命交俾神嘅時候，你可以知道佢會帶領你嘅一生。你可能而家覺得有啲嘢你好想捉住，你可能覺得而家有啲嘢你覺得你好想知道，或者你覺得你唔知道你冇平安。但係原來嗰個不能理解嘅平安，或者叫做超越環境嘅平安，就係當你將生命交俾神嘅時候，你知道佢會帶領你嘅一生。所以今日我好想我哋都一齊將生命交俾主。喺聖誕節係咪啊？你一間一定有好多禮物嘅，係啦。咁我希望你又抽到一份好嘅禮物嘅，係啦。我又祝福一間抽到我嗰份禮物嘅人嘅，係啦。咁但係阿 Jacob 而家開始有啲動搖啦，係啦。究竟阿耀尊嗰份係咩嚟嘅咧？咁咩啊？係生活小智慧嚟嘅，係啦。咁但係今日最重要嘅禮物係我哋真係將自己交俾耶穌。當你將你嘅生命交俾耶穌嘅時候，呢個就係最寶貴嘅禮物，好唔好啊？不如我哋都祈禱啊！今日我哋就將我哋嘅生命交俾耶穌，我哋一齊祈禱。主呢，我哋今日我哋話呢，我哋要得着最美好嘅聖誕禮物。呢份嘅聖誕禮物就係我哋知道，我哋將生命交喺你嘅手中。主，因為你2000幾年前宣告你係我哋生命嘅盼望，你又宣告你係我哋嘅救主。耶穌，讓今日我哋就將生命交俾你，讓今日你唔再淨係我隔離嗰個嘅救主，唔再淨係我父母嘅救主，或者我導師嘅救主。今日你要係我嘅救主，我要將生命交俾你。而當我將生命交俾你嘅時候，我要經歷
係你所應許嗰個嘅平安。呢個平安你話呢係世界俾唔到我哋嘅，亦都唔係我哋去捉住啲乜嘢能夠擁有，而係當我哋真係將生命交俾你，知道你帶領我哋嘅每一步，我哋就有呢個平安。求你咁樣帶領我哋，與我哋同在。我哋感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Amen。我再俾掌聲耶穌好唔好啊？